講一次啊。好，咁今日我哋呢個 One NQ Challenge Day One 啊，1NQ 挑戰 Day One，我哋做咗3筆交易嘅。咁啊，第一筆我哋去接底做 long 啦，喺呢個位我哋接底做 long 啦。咁我哋失敗咗啦。點解我哋要呢個位做 long 呢？因為睇落好似係一個大 time frame 嘅 pullback 咁樣。咁所以開盤之後，我哋喺呢個位嘗試做一個 long，然之後我哋即刻俾人打 stop loss 嘅。跟住打完 stop loss 之後，佢上翻去啦。咁我哋又一次覺得880、820呢個 range 係一個底嚟嘅。我哋又做 long，俾人左一巴右一巴咁樣，又打多次 stop loss。咁然後我哋開5分鐘嘅時候呢，我哋終於見到我哋想見到嘅嘢，就係呢個 H pattern 啊 ，YW concept 入邊嘅 H pattern 啊。你見到 H 嘅轉彎位呢，係掂住呢條叫咩啊？呢條叫20 EMA，OK，係20 EMA 啦。咁佢轉彎位掂住20 EMA 呢，你見到我哋係可以直接 short 落去。咁所以我最尾一個 trade 就選擇咗喺呢度 short 落去啦。咁我個 TP 位我就決定咗係攞邊度呢？係攞呢個位去 TP 嘅。OK， 咁你見到我哋係最尾係 TP 咗噶啦，咁啊贏翻前面兩注輸嗰啲啦。咁有咩位可以做好啲嘅呢？就係我哋 H 個 TP 呢，我哋可以點樣擺呢？就係咁樣拉落嚟做一個1比1啦。當然，咁你見到1比1嘅，其實佢可以落到去29533左右嘅。咁所以我哋係做咗好多 TP 啦，叫做。但係唔緊要嘅，起碼我哋用最尾一個 trade 贏翻前面兩個 trade 輸嘅錢啦。咁啊，今日叫做打咗個 break even 啦，all good 嘅。咁講到呢個 H pattern， 其實今日唔止行咗一次啦。我哋去翻前少少啊，喺香港時間晏晝4點鐘嘅時候，我哋會見到再一次出現咗一個 H pattern 啦。咁又係一大棍落嚟啦。咁啊上翻去呢度啦，然後再落去穿埋底嘅，係啦。咁佢上去都有個共通點啊，就係呢個位係咩嚟嘅呢？呢條線就係一個20 EMA 啦。你會見到多數 H 轉彎位發生都會喺一個20 EMA 嗰度。咁通常配合呢樣嘢，我哋個勝率係會提高嘅。如果有呢樣嘢嚟支持個 H pattern 嘅話呢，咁我哋個勝率係會提高嘅。係啦，咁大概就係咁啦，個 H pattern。咁有任何唔明嘅話，可以去翻YW concept Discord 入邊個百科全書嗰度揾翻 H pattern 出嚟，又或者問翻我咧。OK。